今日其實好好天咧，係唔想即係再錄 YouTube 咧，可能咧就係應該欣賞下日落啊，吸下新鮮空氣咁樣。但係咧見到呢個世衞嘅主席譚德才咧，即係好大聲咁樣咧鬧翻呢個特朗普轉頭。咁我唔係一個特朗普嘅 fans， 不嬲都覺得咧佢都係一個好招積，即係狡猾嘅人啦，狡猾嘅領袖。但係咧乜嘢人咧係會鬧得最大聲咧，就係俾人講中咗。咁你好容易睇得出呢個譚德才咧，就喺度講話，其實我唔 care 噶，我等咗三個月咧，即係俾呢個台灣即係有人嚟到死亡恐嚇。第一，如果係有嘅，唔該拎證據出嚟，即係你應該話哦，台灣有幾時係乜嘢？係 email 啊、電話啊、佢屋企人啦、啊，定係 send email 去呢、這個即係人哋 Facebook 講兩句啊呢啲。咁到底係乜嘢呢？咁我哋係完全唔知嘅。咁即係你可以坐住呢個主席嘅位呢，隨時呢就喺度即係賴人，好似一個小朋友咁。我今日見到佢，咁當然啦，即係其實不嬲，即係見到佢喺由呢個12月1月呢叫大家唔使戴口罩啊。咁其實我覺得今次特朗普係好公道咁樣講呢，覺得佢係偏幫中國政府嘅。咁但係呢，即係我又唔知佢點解咁猛整啦。其實你咁鍾意即係高度讚揚，即係平時中國做得好，好認同特朗普啊，係啊，我覺得佢做法做得好好咪得咯。咁但係咧，一個每年資助你4.5亿美金嘅即係夥伴咧，你都即係而家都忍唔住。咁我知嘅，可能你自己私底下裏邊聽得出嘅。咁今次係咁耐以嚟做一個主席咧，即係不嬲係即係好少會咁動氣啊！即係你見到今日即係有動氣，有好多人嘅，即係譬如喺立法會嗰度咧，你見到即係阿一哥咧，又係咁嘅，有啲議員問到嘅時候咧，佢會好動氣嘅，即係鬧翻啲議員轉頭。你唔係嘅，你唔應該有即係怒氣呢樣嘢啦，係咪啊？咁但係咧就係俾人講中咗咧，先至邀到你最痛嘅痛處。仲有咧，即係佢喺度講，即係台灣呢、這、一個即係不斷咁樣向佢抹黑啊，即係發放啲消息出嚟啊，咁嘅時候。咧，即係令到佢好困擾，所以佢終於都要出聲。咁我就想問一問譚德才啦。既然你咁耐以嚟連港台嘅記者啊，即係問一個問題，係咪時候即係問你哋嘅代表咧？嚟自加拿大，我都幾即係 shameful 啊，因為點解咧？嚟自加拿大，自己喺嗰度讀過書。咁我記得嗰位記者問佢港台即係呢位女記者咧，咁啊問一個好 appropriate 好適當嘅問題，只不過問佢話呢個台灣咧應唔應該加入再次即係考慮俾佢入翻呢個世衞咧咁樣啫。咁而即係呢個問題咧，首先咧就令到即係成個即係港台咧就俾即係梁家榮處長咧就俾邱騰華呢個局長咧。就用佢嘅權力啦，即係大食大砸死蟹啦，即係都係用呢種咁嘅方法咧，就即係玩個程序啦。總之你係阿頭咧，裏邊咧就唔係淨係講嗰句説話。總之你即係個節目裏邊係應該有一個中國嘅考慮。咁一個中國考慮咧就係唔應該提台灣嘅嘢。咁其實好簡單啦，即係如果台灣即係其實世衞咧其實刮咗。即係呢個即係局長一巴嘅，即係如果世衞贊成呢個一個中國，即係台灣都係嘅話，中國嘅裏邊佢係一部分嘅話，佢就唔應該會喺今次裏邊可以咁樣發聲啦，係咪啊？香港又出唔到聲，其他嘅地方就出唔到聲。如果你自己係咁啱嘅話，咁點解蔡英文可以咁公開？即係如果係一個中國嘅話，點解佢可以咁公開可以即係批評翻你個世衞咧？如果是這個所謂的一個中國的話，那所以今次裡面呢，即是我覺得最討厭的，真是討厭的地方呢，即是他一直警告特朗普，是不是？他說如果你是再是將這個這樣的病毒啊 virus 呢，即是 politicize， 我很記得，即是 politicize， 今天他特別說得呢，即是英文特別好的，平時我不覺得他這麼好，今天呢，即是不知道為什麼他是好像有人踩親他的尾這樣呢，就他說如果你 keep on 將這個 virus politicize 的話呢，你準備看到這個世界更多 body bags， 即是屍袋，即是我覺得這個是一個恐嚇來的。其實最初你叫人不要戴口罩，叫人即是不用擔心，不會人傳人的，
已經控制咗啦，中國控制得好好，咁所以呢個時間咧，我覺得今日真係都要即係走出嚟去即係話一話呢個譚德才，即係我覺得即係今次你裏邊咧，你又真係正正即係如果你係若要人不知，除非己莫為，咁你就係偏袒咗嘅時候，而家俾個個都知道嘅時候。即係而家未埋到單，係因為大家都好忙，佢哋自己都即係諗緊自己嘅疫情。咁唔該你遲啲咧，你就會即係你今次講嘢係好意氣風發啊。咁遲啲特朗普咧都唔係一個善男信女，我相信咧佢都會揾你傾偈啊，好簡單嘅啫。cut 咁啲 expense， 到時你又會啊，我哋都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嚟嘅。我當時咁樣講。即係呢啲就真係你身為一個世衛，係一個發放即係一啲咁重要嘅消息嘅時候，咁你做咗，你唔出聲都冇人話你啞。但你真係咁樣嘅時候咧，我哋放長雙眼睇下啦，譚德才。